你都已經上內地係嘛？湖北水災好多年前啦，係嘛？咁嗰啲我哋一路都有接觸嘅。我哋上面搞醫學會，我哋做一個京港交流嘅醫學會，香港區喺上面搞個醫學會，又做咗無數咁多年㗎啦。咁其實咧我就有個感觸啦。香港而家成日都好似劃分，好似話呢啲就支持民主嘅反對派嚟嘅，呢啲就係話咩啊親中啊愛國啊建制。其實好似我同你蔡堅，我同你肯定就係民主㗎啦，支持民主㗎啦。你話我唔係泛民，我覺得講呢個嘢嘅人，泛民個光譜裏邊咧，我哋可以話係支持民主嘅一個活躍嘅分子嚟㗎。咁你話我哋唔同國家有緊密嘅聯繫咩？我哋唔支持國家咩？我哋唔愛國咩？點解硬係要將呢啲嘢咁樣好似非黑即白咁樣，即係左右二分咧？咁我其實我支持Regina， 我支持葉太咧，都係基於我覺得咧，香港唔可以再係咁樣好似咁樣左右二分咁樣。我覺得將來行嘅路咧，就應該係好似我哋行緊嘅路，反而係理性嘅、務實嘅咁嘅做法咯。知識分子咧要有良心，要有要求要直，咁啊，我覺得要嗰個原則啦。咁我希望即係唔好話淨話即係有即係跟黨性就冇咗自己嗰個嘅人性啦。即係有時你如果係咁樣做，我希望就係為一個獨立咁樣去做啦，就係真係能夠可以本住良心同埋原則咁樣去做。我好開心，即係我做咗即係10幾年嘅醫學會，參與智庫啊，亦都有參與其他嘅社會嘅議題啊。但始終嚟講咧，我根咧都好似係由醫學會咁一路咁樣培植出嚟嘅。咁所以今日喺我隔離有醫學會嘅前會長蔡堅一路咁撐我，咁亦都有而家嘅副會長陳以晴又係咁樣出嚟咁樣撐我咧。我係覺得係好感激，好開心，好多謝兩位嘅。我哋咁多年老友。